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咁咧今日咧就係 TW Backwards 分享日常生活朋友嘅短片第一集。我哋今日分享嘅呢個就係、一啲嘢啦，呢、個就係蒜頭啦。咁啦，我哋今日首先咧就要切碎佢，把呢個攪拌機再整得細啲，跟住咧佢就會個成果就會變成咁噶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就要將佢雪入雪櫃，就會變成一個方塊嚟炒嘢嗰陣咧，都會好香嘅。咁你今日咧首先係切碎咗佢先，好似咁樣，就咁樣切。OK， 咁跟住咧，我哋咁樣切完之後咧，就將佢堆埋一齊，咁之後咧就一次過擺入去，咁樣咧就會快啲嘅。呢大家唔使理呢啲廢話嘅問題。咁咧。我哋擺咗落呢度咯，其實大家見到擺晒入呢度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將呢個唔知乜鬼嘢嘅嘢咧去擺入去，還是話把刀咧 ？OK， 咁之後大家我哋啱啱一個快轉擺咗入去之後咧，咁大家都見到嗰啲蒜頭咧，全部擺晒入去之後咧，就係 AMSR 嘅時候啦。咁咧而家咧就要將佢咁樣拉，跟住喺裏面嗰把刀咧就會轉，咁咧就會將佢攪碎，就會變成咁噶啦。咁而家就大家見到啦 ，OK， 呢度好大粒嘅，大家見到越嚟越碎啦已經，由呢度，咁咧，就係咁，大家見到啱啱由好大粒，到而家都見到碎晒。咁我哋點解佢咁細？因為裏面咧就有把刀喺度嘅，大家可以見到越嚟越細啦已經。好啦，你啱啱嗰陣咧已經碎咗好多㗎啦，係咪？咁咧搞咗一排之後咧 ，OK， 咁而大家見到咧啱啱咧由好大粒嘅蒜頭咧，而家變咗好似成個米咁樣咁細粒啦。咁咧我哋而家咧就要擰開呢個蓋，跟住咧再倒入去呢度，之後再雪入雪櫃就大功告成啦。OK， 之後咧我哋就要咁樣攞把刀咁樣，咁咧而家呢度就小心啲，因為咧你一個唔覺就倒咗出嚟咧，你就俾你阿媽鬧死啊！咁樣就會。咁咧而家都要咁樣倒晒入，輕輕地，係啊，即係側邊嘅話就攞把刀咁刮佢落嚟，刮完之後殺人都 OK 嘅。跟住喺度咁樣倒，跟住全部跌晒出嚟，跟住就非常之好啦。OK。咁我哋而家要做乜嘢咧？倒入去。OK。咁我哋要攞個匙羹度擺晒入去，係咪？冇錯嘅，係咪？OK。OK， 咁咧而家咧，你見到呢度我就要擺入去咁咧。因為呢個只係一個示範嚟嘅，我哋唔使擺太多嘅，其實大家都唔使咁認真嘅。咁你而家擺咁樣，我係咧擺多少少，跟住就得啦。OK， 咁樣咁多左右。呢度封埋佢之後，咪跟住咧就要擺入雪櫃啦，係嘛？而家冰箱啦。OK， 咁咧我哋啱啱咧經過咗幾個小時嘅時間咧，起碼都有2-3個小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睇下啦。咁咧，哇撈嘅，咁咧攞嘢出嚟咧就係咁噶啦，係咯。OK， 咁今集嘅影片咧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